之後咧就嚟到咧呢一個咧係我頭先介紹咧嗰個床墊，呢一個咧就係咧縮細版嘅，係一個坐墊，但係呢個係 Pro 版嘅坐墊。嗱，呢個有咩咁犀利嘅？講講先。其實佢原材料咧同床墊一樣啦，一樣係食物稀發熱啦，同埋咧有邊石啦，有鈦一支啦。咁呢個邊石係39粒嘅邊石，咁鈦一池咧係4粒嘅。係啦，咁佢同床墊嘅原材料係一樣嘅，咁佢有咩唔同咧？咁坐墊咧佢係多咗2個頻率嘅，呢2個頻率叫 PEMF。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啦，叫 PEMF 嘅頻率嚟嘅。咁呢2個頻率有咩用咧？我哋用咗一個7.83嘅頻率，就係一個助你放鬆，同埋幫助你係去入眠狀態放鬆嘅，去助眠嘅，擺喺背脊度。咁另外一個頻率叫12 Hz 嘅，12 Hz 咧我哋係用喺日頭度嘅。譬如我工作啦，或者我想專注度高啲啦，我就係放12 Hz 嘅，去提供能量俾我哋嘅。咁呢個頻率嚟嘅，我哋大家你坐上去都唔會有感覺，亦都唔會震嘅。係啦，但係我哋點樣可以知道佢喺度咧？我哋縮近啲嚟睇啦。我今日冇感覺嘅坐上去，但係我哋點樣知道咧？佢有嗰個頻率係可以係相應地改善翻我哋健康咧？咁我而家就睇啦。係啦，嗱，我開咗呢個月亮係咪？月亮就係夜晚模式啊嘛。咁就係一個7.83，係一個舒曼波，係一個地球嘅心跳，係一個地磁，我哋身體所需要嘅。咁你睇一睇啦。我一擺埋佢就會咁樣啦，就跳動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變一變佢嗰個頻率啦。日頭頻模式係一個太陽嘅，你見佢跳得好快嘅，係一個俾我哋身體有能量，係啦。譬如有啲人咧好容易食完飯想瞓覺啊，日頭攰啊，用完呢個半個鐘之後咧，你會醒神晒，係啦，因為佢俾你能量，或者特別你想做嘢嘅，你想個頭腦清晰啲嘅，就坐喺上面做嘢啦。係啦，明解。就算你睇下我個手穿透，佢可以穿透我骨頭啦。哇，好深情節，所以你坐喺度咧，成個人咧都俾呢個頻率包圍住，係由頭到腳咧，佢係幫你去吞緊你嘅身體。明白。呢個就係一個 PEMF 嘅脈衝磁場嘅頻率，知道。都我哋所需要嘅。咁其實日頭模式就係呢個12 Hz 啦，夜晚模式就係7.83，係啦，呢啲都係我哋人咧係所需要嘅頻率嚟嘅。OK， 咁中間呢個就係使乜撳㗎？要㗎。嗱，你而家係日頭啊嘛，咁譬如我想切換到夜晚嘅話咧，我熄咗佢先，我而家熄咗佢啦。咁你撳一撳就係夜晚咯。夜晚模式你墊喺膊頭度瞓啦。係啦，譬如肩周炎啊，或者我腰椎痛啊，就擺腰椎呢個局部嘅。咁床墊係全身性理療嘅，即係呢個可以擺喺腰度都得嘅喎。係啦，呢個擺喺 sofa 啦，擺喺 office 啦，所以我哋每人都有張嘅，擺喺你個公司度啦。係。咁另外我撳一撳就變咗係12 Hz 啦。咁呢個咧點解我哋擺4個喺中間咧？其實對我哋一個嘅私密部位嘅保養啦。譬如話佢可以幫助啲乜嘢咧？佢可以幫助我哋前列腺問題啦，或者係女性嘅，譬如好容易有陰道炎啊，或者係成日都有呢個嘅尿道炎嘅發生啊，咁我哋可以坐佢啦，或者痔瘡啦，都可以用佢。咁痔瘡一個效果係非常之快嘅。頭先你見到一個醫生咧，係用緊佢嘅內痔咧，係用咗3分鐘就唔痛啦。用咗幾日之後咧就縮晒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對於我哋下肢嗰個微循環咧，效果亦都相當之好嘅。明白，好。咁你可以都譬如腳板底，仲可以有腳墊添喎。哇，係喎，踩落腳板底喎呢個。痛啦，又可以用啦。咁譬如你腳板底有骨刺啊，呢個骨膜炎啊，你可以一邊睇電視或者一邊做嘢咧，你可以墊住腳啦。我想問，如果依家咁樣做，咪等於浸緊腳，幫你血液循環啊嘛？係咯，泡腳。冇錯。香港地方少又唔想成日濕咗喺 office， 有時可以除鞋，哇！直情邊泡。係啦，等於你浸腳強過你浸腳功效。有仔每日最多用幾多時間嘅只可以？冇限嘅，冇限。因為呢個係屬於一個天然嘅嘢嚟嘅。係啦，我哋太陽下邊都有嘅嘢嚟嘅，咁所以冇話我用得多就唔好啊，其實用越多越好嘅。係啦，咁譬如手痛就包手啦。手臂嘅時候，啲人手臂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可以包腰啦，或者係擺譬如 M 痛啊，擺喺腰度啦，擺喺肚度啦，瞓覺又可以用啦，係啦，屋企啦。office 啦，你可以綁喺個凳 pan 度嘅，因為我哋配有條帶咧係俾你綁嘅，配有呢條帶咧，佢有呢條帶係俾你綁住喺凳 pan 嘅。即係咪就係坐墊直成一個腰墊喎？係啦，咁另外就係旅行你可以孭住出去，我哋有送呢個袋仔咧，好精緻嘅，你可以孭出邊啦，同埋喺車度，我哋係用 USB 喺去插喺車度。揸長途車啦。揸長途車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係用呢個 USB 啦，去插車嘅車充，係用65W嘅車充。OK。係啦，同埋配有呢即係個頭，要快充啲。配埋呢個頭嘅。OK。係啦，配埋呢個頭嘅。咁如果有啲譬如有嗰啲咩肩周炎啊，嗰啲網球爪啊嗰啲，其實用呢個係咪都可以？擺喺背脊啦，係啦，或者包住手啦，都非常之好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多即係點樣講？呢個係局部性嘅，同埋咧係帶出嘅。咁喺床嗰度咧，我哋就係全身性嘅理療。咁有一個好重要問題，就係我見佢又可以晾腰，又可以包喺唔同嘅地方，又可以包腹，同我哋嘅腰帶有咩分別先？唔同，腰帶有超聲波，同埋有紅光，因為好多嘅退化或者你嘅關節痛咧，同我哋嗰個關節同關節之間纖維化組織有關。咁所以我哋透過一啲超聲波去打散我哋一啲嘅纖維化組織，同埋打散一啲嘅即係一啲嘅結節，係啦，所以令到嗰個氣血可以通到。咁所以腰帶同呢個咧係完全係兩個用法嘅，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所以就唔好以為咧，咁我呢個又擺到又出血循環，我買呢個就搞掂啦，唔同兩回事嚟嘅。如果唔係就唔使出多個啦。
除非你係新傷咯，你新傷淨係去淤血，淨係修復嗰個組織。但如果你係舊傷或者你係退化性嘅，就建議係用腰帶啦。明白。但係如果真係 budget 所限嘅，我真係覺得可能床墊我未試過大家你嘅產品，我先用呢個買嚟瞓下，感受下個體驗其實都可以。其實呢個係入門嚟嘅，入門版嚟嘅，但係咧8%嘅用家咧買完呢塊之後會買埋床墊。upgrade 㗎啦就。係啊，一齊用床墊同坐墊一齊。咁唔會嘥啊！你拎佢 office 其他唔同嘅地方，或者擺喺 sofa 擺喺廳度墊腳，你冇理由咁大塊床墊墊腳㗎，係咪？咁不過就長期擺喺床嗰度。係啦，同埋如果你有養寵物咧，其實你一開佢，你擺喺 sofa 度咧，個小龍，我啲貓應該好中意。我覺得如果你有寵物，你啲塊買幾塊，你唔會用得到啊！我成紮貓喺度。我5隻貓我中住落去。我朋友佢養咗9隻狗仔，佢一開床墊咧，全部狗仔就排晒上去，全部坐喺度咁樣咯。咁咪啲動物知道邊啲對自己好啊？因為動物睇到㗎，睇到入邊嘅遠紅外線。但係頭先我個朋友話咧，動物係咪接受唔到太高溫？如果我真係唔記得校翻低溫，可能40幾度，寵物真係瞓咗落去，會唔會有影響先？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影響。OK，冇影響，所以唔使驚。唔使驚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食一食。都係有1年保養㗎。1年保養係啦，都係一樣可以 set 溫度啦，同埋 set 時間，同床墊一樣，只不過佢唔一樣嘅地方就係中間多咗一個 PM，係啦，PM 夜晚瞓覺嘅時候咧，你就開着佢，令到你可以快啲去入眠。幫助你助眠嘅呢個，OK，瞓覺令到，因為點解佢可以助眠咧？佢就係咧去幫助我哋腦電波。譬如我哋腦電波係處於一個好活躍狀態嘅話咧，你會瞓唔到覺咁樣，係太 hyper，咁佢就咧係幫助翻我哋腦電波去 cool down 翻，明白，令到你可以瞓覺。OK，日頭模式就係令到你嗰個專注力 creative，幫助我哋增加我哋嘅能量咯。而且瞓覺嘅時候唔係淨係瞓覺，係幫你一個深度嘅睡眠。因為好多時候你可能夢到太活躍啊，你瞓得到，你都唔會一個優質同深度嘅睡眠。呢個就係一個帶深度嘅睡眠。如果有 budget 嘅朋友，你真係有需要嘅話，我建議一嚟咧就買個床墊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初入門，今次想體驗下先嘅話咧，你可以買個坐墊。但係頭先都講咗啦，大部分試完坐墊都搞唔掂啊，要 upgrade 床墊。搶到就搶，係太中意啦。係啊，就搞唔掂啦，真係要買啦，所以2380仲有喺入邊成送，OK。